我一直以為呢個世界有好多嘢，只要我哋去努力去嘗試，就可以掌握得到。但到底係咪我嘅錯？時間，甚至對錯，原來人生有啲嘢係掌握唔到，包括回憶。分手啦！我唔想再咁落去啊！我要去外國讀書。我哋一齊嘅回憶，對你嚟講真係唔重要咩？唔通係我嘅錯？嗱，雞蛋妹呢個你嘅，妹絲仔，咁先好食噶嘛？你要唔要試一粒啊？你今日諗住食咩啊？梗係食碗仔翅啦，咁多胡椒粉先係好食噶嘛，你試下。哇！你整我！過去總係會變得模糊，曾經堅信嘅、執着嘅、付出嘅，其實到最後可能咩都唔係。陳小姐，唔好意思，你嘅腦部掃描已經出咗啦，我建議立即做手術，但係要提醒你，做呢個手術，你就會好大機會失去部分嘅記憶。冇咗回憶嘅生命，仲要繼續咩？老闆，係啊，幫你。我想問我以前係咪成日嚟呢度㗎？我冇印象喎。我可唔可以喺度做嘢啊？我好中意呢度。我都請人嘅，我最後一日俾緊表你。好啊，唔該你。唔該，一個碗仔翅啊！先生，你嘅碗仔翅。唔該。雞蛋妹，你唔係去咗外國嘅咩？先生，你係咪認錯人啊？我唔識你㗎喎。老闆，我今日要去復診啦，我走先啦。哦，好啊，小心啲玩啊！拜拜。拜拜。喂 Uncle， 我係 Alan 啊。頭先我見到雞蛋妹啊，佢好似唔係好認得我咁啊，佢咩事啊？放棄，當作爭氣，能對你似冷空氣，不皺眉。臨道別用力挽手，方似捉緊空氣。從你那唯美眼神，你試下，你應該會鍾意㗎。明白盲目佔有，也
沒法補救。